喂，事不宜遲啦，不如咁啦，就等我今日教大家整個湯圓啦，新年流流，最緊要就嚇大家團團圓圓、開開心心嘅啫。冇錯，因為美男廚房啊，有啲時候我已經準備咗呢個圍裙啊，等我幫我呢個美男咧戴上呢個非常之靚嘅圍裙。唔該你啊，美女。首先我哋咧就將3斤呢個糯米粉咧係擺個台度。唔係，係啦，擺個砧板度，係。擺砧板度。係啦，好3斤，然之後咧就加1羹熱水。係。點解要咁做咧？我哋裝咗個公式入去熱水走到嚟。哇！你真係識煮嘢嘅喎。然之後咧就搓完㗎啦。搓呀搓，將糯米粉搓成一團之後，就用滾水煮腍佢啦。古仔話呢一個秘技一定要記住。即係我哋再搓嗰陣時候咧，整咗啲麵粉出嚟咧，去做湯圓嗰陣時候咧，咁嗰啲麵粉咧冇咁你搓個湯圓咧就冇咁容易裂開嘅。嗯。係啦，咁啊呢個過程就叫主持啦。主持。冇錯，你煮到個浮起得㗎啦。咁要煮幾耐咧？其實煮到個浮起啊！咁需時幾耐？需時就等佢浮起咯。就等佢浮起。咁你如果整個嗰個麵粉好似個煲咁大嘅咧，咁可能要煮1日嘅嚇。將煮好嘅糯米粉再攞去加粉加水，搓到煙煙韌韌就可以包啲餡入去。好啦，咁我同大家介紹下究竟湯圓裏邊嘅餡有啲咩先啦嚇。呢個咧就係花生蓉，咁啊可以現成買到嘅 ，OK， 唔需要自己整嘅。係。咁而呢個咧就係片糖，一片片嘅。片糖買翻嚟一條一條嘅嚇，咁我哋需要將佢舂碎嘅，OK。舂碎佢先。係啦，咁最好簡單嘅啫，顧名思義就揾個錘舂下佢就得㗎啦。咁樣包住嚟舂咧，就唔會彈到啲餡料通處都係啦，OK。一齊包好冇？好。點樣捽咧？用手捽啦，點樣捽？係啊，捽咩形狀啊？圓形啦，形狀。圓形啦，好。結果我哋貪得意，分別猜咗三角形、四方形同箍筍形，跟住古仔就教大家點樣整湯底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喺街市度咧可以買到一嚿薑，將個薑洗乾淨之後咧就去皮，去完皮之後咧就切片 ，OK， 跟住咧就放落個湯度，然之後再加片糖，咁就得噶啦，好簡單。咁啊，如果薑又好，片糖又好，多與少咧就悉隨尊便嘅。咁啊，好似我咁啊，我比較中意甜啲嘅，咁啊所以落多啲片糖。我同志玲兩個美其名為幫手，實質搞到古仔一頭煙啊！你中意食甜喎，原來。係。擺多2片落去，擺多2片。冇。夠。唔係2片落去，而家2片都唔夠糖，唔係唔夠甜啊。OK 嘅 ，good。唉，攞嚟啦，我試。我幫你啊。唔使啦。嚟啦，今日美男廚房。夠唔夠甜咧？夠嘅。係咪甜過頭先啊？蒸發咗啲。好薑味啊！好薑味。好驅風啊！哇，終於爆！啊，整湯圓咧唔係要終於爆嘅，就係要佢唔爆嘅。你好似終於爆就成功咗咁嘅啫。你係一個好唔成功嘅家庭主婦。終於正正經經煮好啲湯圓啦！到底古仔同我哋嘅手勢如何咧？呢個我整㗎嚇。你個箍筍型啊！我想講，你個樣話俾我知咧，係嗰啲花生好張口，硬啊！點解會咁？點啊？覺得點啊？插聲。慘。嗱呢個咧，裏面啲片糖未溶啊。片糖未溶，我中意食片糖未溶，但係我講緊麵粉啊。都 OK 啊。哇！你個人都好謙厚啊！呢個係正常。呢個都冇喎。都正常。咁樣都係喎。即係包其他形狀嗰啲係唔得嘅。新年流流，大家如果想食得開心啲嘅咧，盡量將湯圓包到圓形啦。如果包到其他形狀嘅話，大家會食到揦口揦面咁噶啦。